備呢個演唱會嘅過程咧，其實係好辛苦嘅，我覺得係，因為我哋好多我 feel 到大家都好想今次係做咗一啲唔同嘅嘢啦嘅，去俾大家睇，所以我好多謝大家買飛入場去支持我哋，去睇我哋表演嘅每一位，係啦，係咁樣啦。我畢業啦！我畢業全職投入區啦！一直以嚟咧，其實我哋都係仲係好似一個平凡人嘅內心咁嘅，老實講。即係雖然我哋堅強咗好多，但係我哋都係仲係即係好，即係都仲係真心地唔係嚇佢哋覺得啊，我哋唔敢相信你要同我哋一齊唱歌啊，唔敢相信我哋出咗歌啊咁。其實我哋都仲係未好有呢個 concept 嘅。但係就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咁 support 我哋，同埋好多謝每一位無論係好定係唔好嘅評語俾翻我哋。跟住都係好似 Candy 咁講，我哋今次真係做咗好多好多努力，即係無論係 dancers，即係跳到咧，即係汗同肉血都分唔到啦已經。跟住我哋都係啦，而我哋都練咗好多好多唔同嘅好勁好爆機關，係咪好爆先？就俾大家睇，咁就好多謝每一個單位俾我哋嘅每一個信心。同埋勇氣，同埋每一個容許同包容，咁所以我哋都好愛你哋，多謝。好，咁啊到我啦。我其實今日都喺度諗咧，即係我有冇需要突然間去講嘢，所以我都諗定咗少少。咁計嘅，我估唔到。我一路都喺個過程入邊咧，喺度觀察我哋唔同嘅人啦。咁我喺度覺得今次啊，點解我哋好似比之前更加攰咧？係因為我哋有好多嘢都好想做到最好，即係無論我哋嘅 run down， 我哋唱歌，其實我哋好多人唱歌都唔叻，咁我哋有好多努力擺咗入邊。我覺得係好感動我哋每一個人，我覺得多謝大家俾包容我哋啦，俾時間我哋去進步。我哋有好多傷兵，我哋每一日都有我哋嘅醫療團隊幫我哋針灸啦，隻腳好痛啦，我哋第一套衫其實好重啦，差唔多有8磅咁重。咁我哋係唔同咁樣練彈台，係啦，未必有人知道，但係我一路都覺得啊，點解我哋要即係要用咁多力去做呢啲嘢咧？我覺得係每一次見到大家聽我哋唱歌，俾掌聲、俾力量我哋嘅時候，我覺得一切都係值得嘅，因為我哋做咗一啲大家都識唱嘅廣東話歌。希望我哋嘅歌喺某啲時間裏面可以陪伴到大家，咁我哋就已經係覺得可以功德圓滿啦。好多情緒好高敏嘅人，我多謝團隊，多謝佢哋一直陪住我。我覺得我喺今一個演唱會，我終於享受到跳舞、唱歌嗰種自信、嗰種開心。我唔再驚我做成點，因為我諗翻起我以前 busking 嘅時候，每一
個人睇，我都係咁樣唱。更何況而家有咁多人喺度睇，我點解唔唱好跳好？同埋我點解唔拎嗰個自信同埋嗰一份勇氣出嚟？所以咧，我多謝你哋陪住我咁耐，無論經歷啲乜嘢都好咧，見到啲燈牌啊、嗌啊，同埋啲 fans 依舊係喺度支持我哋啦，整手燈啦，做好多嘢啦，我真係好愛你哋，多謝。我大個女啦。我覺得我出道之後咧，有大大小小都有迷失過啦。我覺得每次捉翻我翻嚟，或者令我堅定翻嘅，係我每一次出團歌之前嗰一個禮拜，我見翻 COLLAR 嘅時候，佢哋一直都陪住我咯。見到佢哋無論發生啲咩事，無論我喺出邊遇到啲咩嘢，聽到啲咩 comment。可能工作好辛苦，但係佢哋依然喺度一樣咁樣，係咁請我食蛋啊，請我食麻薯煲鍋咁樣。我覺得可能每一個人都好值得俾人喜歡，所以我覺得大家為佢哋鼓掌嘅時候係我最感動嘅事。我真係好中意你哋，COLLAR真係好勁啊！同埋。我喺度好想特別再多謝兩個單位，第一個係 Mike Orange， 呢個係一個小秘密，就係 Mike Orange 每個禮拜 send 1至2日幫我啦、搞啦同 Candy 去練歌，唱唔同嘅歌。我哋覺得我哋廣東話樂壇嘅歌，今年其實喺2個月內俾我哋唱得差唔多啦，所以好多謝佢喺2個月內係咁幫我哋練歌。同埋就係我哋面前嘅 dancer， 我覺得大家都知道啦 ，COLLAR 嘅舞係都難噶嘛，係咪？都難啦，佢哋係1日記1隻歌，好誇張，辛苦晒，多謝你哋啊，辛苦晒。同埋排舞師，佢哋都真係非常之厲害，編晒咁多首歌，多謝。多謝石蘇係我哋今次演唱會嘅 director，佢有好多堅持，我哋好唔相信自己嘅時候，話俾佢哋知，我哋呢個 run down 呢一件事係可以嘅，我哋一齊好多謝。仲有歌要唱啊，所以係啦，你唔好講住啦，我唔想講住啦。但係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 Game on never game over 啦。我哋嘅人生好似遊戲咁樣，冇輸嘅，永遠都會係一個好好玩嘅遊戲。大家繼續 enjoy your life。